呢條題目咧係喺我哋嘅筆記裏邊嘅第12頁。咁條題目望落去咧就冇呢一個嘅供需表俾我哋喎，好似冇乜數字俾我哋咁樣。咁但係其實咧，我哋都可以咧喺條題目裏邊咧揾到一啲嘅嘢嘅。條題目話咧，全球暖化啦，近年香港嘅冬天咧都有成20度喎。咁於是乎咧，羽絨嘅專門店咧就發覺，咦，佢好多嘅存貨喺度喎。嗱，存貨即係話賣唔晒啦啲嘢。咁佢就問你啦，咁究竟市場出現一個乜嘢嘅情況咧？咁啲嘢賣唔晒咧，其實咧市場係出現咗呢一個盈餘嘅。咁佢可唔可以解釋下點解出現呢個咁嘅情況啊？其實盈餘嘅原因得一個嘅啫，原因咧就係個價格高過個均衡價格。好啦，咁跟住咧佢就叫你咯喎，你可唔可以用供需圖咧去表達咧盈餘啊喺呢個全球化下出現嘅羽絨啊喺呢個全球化下出現嘅情況啊咁樣。咁我哋上面嗰題已經講咗呢度係一個盈餘嘅情況啦嚇。咁所以咧我哋應該要畫一幅圖咧係顯示呢度有盈餘嘅。嗱，請你留意喎，因為呢一度咧係冇任何嘅價格嘅數據啊同埋需求量、供應量嘅數據俾你。咁其實我哋都仍然可以畫到嘅。咁首先咧我哋自己咧就要畫翻條X 軸 Y 軸出嚟啦。嗱，我冇間尺啦，咁你用間尺畫直啲噃嚇。好啦，呢個叫 P 啦，呢個叫 Q。好啦，咁我哋咧就畫一條正常嘅供應曲線同埋需求曲線出嚟。因為而家有盈餘啊嘛，咁個原因咧就係價格高過均衡價格。咁我哋知道咧，其實呢個係個均衡點啦。均衡價格咧就喺呢一度。咁其實我哋可以自己作一個名俾佢，叫做 PE 咁樣嚇，或者你叫 P1。點都得嘅，你總之自己作個名俾佢。咁而家咧就係個價格高過個均衡價格，咁所以咧你喺上邊自己畫一條線，任何一個位置總之高過 PE 就得啦。畫一條線，咁啊俾個名佢，呢個叫 PE。好啦，咁你見到咧呢條線咧係掂到咧有兩點嘅。咁佢掂到呢一點咧落嚟呢一個咧，因為掂到條 demand curve 啊，所以呢一個咧我哋咧就自己作個名俾佢叫 Q1 先啊。咁呢一個咧係需求量嚟嘅，因為佢掂到條 demand curve 啊。好啦，咁另外一點咧就掂到咧呢一條嘅 supply curve 供應曲線喎。大家要知道 S 代表咩喎嚇？供應曲線。咁所以呢一點咧睇落嚟咧睇翻落去咧，呢個我俾個名佢叫做 Q2啊，到時係要自己作嘅。咁咧呢一個咧就叫做供應量。呢個 Q2咧就係個供應量嚟嘅，同學。你見到個供應量咧係大過個需求量嘅喎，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係個盈餘啦。因為供應量大過個需求量，啲羽絨嘅供應量大過啲人對羽絨嘅需求量，咁呢一兩點嘅距離咧就係盈餘啦。咁我哋答到嘅咯喎，我答咗咧乜嘢需求量喺邊度啊，供應量喺邊度啊，同埋個盈餘個位置啊咁樣嚇。咁交易量咧就係等於個需求量啦。雖然老闆拎咁多出嚟賣，但係價格真係好高啦，所以咧啲人咧就係只係買咧需求量嗰個數字嘅啫。咁所以交易量咧亦都等於個需求量。咁呢題咧就咁樣處理。